連續攞咗幾日月之後咧，哇！今日真係超好天啊！Hello，大家好，我係 David。今日咧就係8月7號10點22分啊！嗱，承接翻上一條片咧，之前諗住幫大家試順風車 work 唔 work 嘅，因為有觀眾微信我啦，佢話可以香港人嚟到灣區咧有另一門收入嘅來源咧，就係開順風車嘅嚇。咁佢話佢都試過成功開，得閒做下兼職每日都揾到200-300蚊嘅。咁上一次因為審批咧，就等成日都未審批完，但係我第二日睇咧就已經審批完啦，係可以做順風車嘅。咁所以今日咧想拍條片咧，同大家玩一日順風車，睇一個模式係點樣啦，揾錢難唔難啦，亦都提供一個出路俾大家嚟到大灣區過下日晨都可以有翻少少嘅收入嘅。咁未出發之前咧，食下早餐，打理下啲花草先啦。每日都係要餵下呢隻金絲熊噶啦，睇下佢健唔健康先。哇，好健康！出嚟啦，出嚟啦，出嚟！唔好走啊，唔好走啊！好啦，餵你食下啲新鮮嘅穀類早餐啦。我發覺佢呢一隻咧食嘅量冇咁多，反而之前養2隻嘅時候話好得意，好得意，食葵瓜子。之前養2隻嘅時候咧，啲糧食得好快。而家得翻一隻咧，唔係話食得好快，不過咧佢中意食新鮮嘅，一擺耐咗養化咗佢就唔食噶啦。咁同埋啲黑色瓜子咧，以前食嘅，而家有人唔食，啊真係好揀擇。因為我養倉鼠又小白啦，冇乜經驗啦。聽講倉鼠咧就有領地意識嘅，一定要俾個竇佢匿埋咧，佢先會有安全感嘅，有自己地盤。所以廢物利用咧，執咗個紙皮咧，整咗個竇俾佢啦。好啦，跟住又馬花先，呢個係葱。再仲有呢個紅蘿蔔同埋番薯、西瓜苗啊！我發覺而家啲西瓜苗咧生長得好快，好靚而家。最想咧就將成個露台咧種滿晒啲花花草草咧，綠化度好高嘅，最好就一路躝上去咧，成幅都係咧就好靚噶啦。不過其實我唔係好識種，我覺得最重要咧就統一咗佢，有唔同主題。譬如呢個盤啦，西瓜苗，其實揾一個盤咧做呢個番薯苗咧會更加靚啲咯。諗住攞呢個盤嚟做，哇！佢真係生得好快，番薯入邊有營養咧，佢真係生得好快啦。一粒番薯啫嘛，成抽都係佢生出嚟，好誇張，勁多分支咯。黐線，其實好靚嘅。我諗緊咧，如果呢一個盆栽咧全部塞晒啲番薯咧，應該會開到勁靚勁密咯，啲綠化度高好多咯會。呢個主題咧變咗紅蘿蔔主題啊！唔知炆出嚟有冇蘿蔔啊入邊？啊！但係都好靚嘅，都係統一個系列嘅。呢度就係嗰啲大樹菠蘿同埋榴蓮系列，呢度就係紅葱頭系列。俾啲時間去生長下咧，應該遲下會好靚噶啦。我諗而家肚餓啦，出發之前食啲嘢先啦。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已經煮好咗呢塊梅頭扒啦，好靚，夾到出嚟先。哇！10蚊一大盒嘅豬肉餃咧，好辛苦都要食晒啦，好大盒。終於個雪櫃咧騰空翻啲位置出嚟啦！連續食咗幾日餃子都有啲厭，真係好厭。一樣食材真係唔好買咁多，一買多又霸住個雪櫃咧，又買唔到其他嘢啊！咁咪焗住又要食餃子，清晒個雪櫃嘅。咁啊，而家就將呢個梅頭扒咧拎過嚟品嚐一下啦，個頹廢早餐，有嘅頹廢飲品。睇下抖音先啦，有一部劇咧最近追緊嘅，叫做《僱傭兵》啊，荒島求生，超好睇套戲，啱啱出第2季啊！今晚玩完順風車就夜晚追晒佢先。咁而家先試一試呢個頹廢梅頭扒啦。今次呢塊超靚嘅，啲肉全部肌肉嚟，一篤就腍噶。呢啲就係肌肉嘅特徵嚟啊！識揀咧就會好好食噶，幾正！成大嚿15蚊。好腍，堅係好食啊，好好味。連續食咗好多隻餃子，食到嘴都歪埋。今次終於可以食翻肉，大飽口福啊！哇，好正！你一見到餃子都驚，唔想再食餃子。我飲翻杯水先。我呢種咧其實叫做生酮飲食嘅，將碳水化合物咧嗰個比例咧壓縮到勁少啦。跟住咧。可以食脂肪，脂肪會飽肚嘅，所以有時蒸嗰啲雞咧，連埋雞皮食。豬肉咧有好多豬油嘅，食完之後會飽肚嘅。不過而家呢個情況係高蛋白質、高脂肪代替咗高碳水。呢個餐單有咩好處係真係瘦到嘅。我而家一日食2餐夠㗎啦。我發覺咧人係要順其自然先至最健康嘅。
點解咁講咧？就係以前人類咧都係食2餐就夠嘅。後邊因為工業革命啦，又可能食物太多啦，又需要做嘢啊、打工啦，所以咧社會需要我哋食3餐，同埋係定時規定時限入邊咧12點食一餐，7點食一餐，咁樣令到個社會咧運作得暢順一啲嘅。但係呢樣嘢唔係我哋主觀意願嚟嘅，我哋以前最原始嗰陣時咧係打獵嘅狀態咧，係經常都捱餓嘅狀態先係我哋恆常嘅狀態啦嚇。咁同埋你打到獵嘅時候咧，先至有嘢食嚇，打唔到係冇嘢食嘅。所以你食嘢嘅時間咧係唔會 regular 嘅，即係你 feel 到肚餓你就要去揾嘢食，就係咁咯。即係我哋要身體機能咧就原廠設計出嚟就係咁樣嘅運作啊嘛，好多年幾百年前都係咁樣。所以我而家呢個狀態其實都係run 翻我哋以前最原始嗰套出廠原廠設置咧嗰套模式去 run 嘅。即係譬如你個 CPU 跑唔到咁快嘅，你夾硬每日跑咁快咧，我對副計就唔係咁好嘅咁而家呢個狀況咧就比較貼近隨心嘅，餓嘅時候想食就去食。食物控制方面咧，盡量少啲碳水啦，盡量吸收啲脂肪同埋蛋白質，少啲碳水咧。咁呢個生酮飲食咧，我自己按呢個方法食咧，有咩變化咧？即係我都想分享一下。首先最大變化咧就係個體重咧係減到嘅，一日食2餐，逐步減到。不過因為體重咧會有個錨定點嘅，你去到我去到78公斤呢個位咧，就會一路停咗呢個位啊。因為身體已經記住咗呢個體重啦，點瘦咧都好難破到嘅，除非你長時間再瘦落去啦。生酮飲食咧，我發覺咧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咧，我發覺身體咧好似有啲唔係好舒服嘅即係硬係好似成身細胞有抽搐嘅感覺咁啦。跟住即係你習慣1日2餐，你唔會覺得肚餓。跟住即係時間長咗，你都會慣咗呢種飲食模式咧，就唔會話好想食嘢。除非你見到有嘢食喺面前就要失控狂食啦，但係你見唔到嘅時候，你通常都撳得住自己食肉嘅。瞓覺嘅時間係少咗嘅，譬如我平時瞓6-7個鐘啦，生酮飲食之後咧，我發覺我瞓得個4-5個鐘啊，有時都即係日日都係咁，亦都係個身體係 keep 住好似有啲抽搐嘅感覺啦。我唔知咁樣健唔健康啦，因為聽講話咁樣生酮咧，佢會引發身體嗰個自噬嘅啲唔好嘅蛋白質咧，會優先用咗嘅。跟住個身體就會煥然一新即係耐唔耐人哋話耐唔耐咧要斷食一下嘅。咁斷食同生酮又唔同嘅，斷食係暫時性嘅啫，生酮咧佢又會包括埋斷食嘅持續性嘅哇，好正嚿肥豬肉真係，真係好中意食梅頭，有埋脂肪咧真係夠晒飽。不過最衰咧我就冇咁多蔬菜，因為我唔中意煮菜，跟住又要洗菜啦。又要炒啦，炒完之後又要洗嘢啦。啲菜我又唔係咁中意食啦，除非出邊食咧，佢有整開我就會食，唔整我通常自己好少整。咁取而代之就可能食生果咧，補充維生素嘅。食完之後仲有啲豬肉汁，哇，好正，食晒，我好飽14蚊，頹廢早餐只需要14蚊。大啖都係肉，聽你現場啦！真係食到勁飽啊！我諗同大家講下呢個順風車嘅功能啦。哈路順風車撳車主呢個位置啦，有啲新人獎嘅，咁收咗先啦。你會見到咧，車主最高可以享有178蚊嘅獎勵咁多㗎。下低咧仲有啲市內線啦、城際線啦，即係跨城市嗰啲線啦，同埋常用嘅路線嘅3種嘅咁市內線咧，佢一般咧都係50零蚊、60蚊咁上下啦，會睇到你起點嘅位置，距離你2.4公里啦咁呢度都應該唔會過100蚊㗎啦。咁佢仲有啲新人嘅獎金嘅首單咧33個2嘅因為首單咧係嗰啲新人福利咧有65蚊㗎嘛，我建議大家咧開頭做城際先嘅因為城際咧可以舐盡晒啲福利嘅呢單364蚊嘅去福州嘅，福州好似好遠，但係可以領到55個8福利咁多嘅。咁啲城際線咧單都過200-300蚊嘅，好似幾筍咁但係做落先知唔知係咪真係咁筍咧？做落先知大致上了解咗 Apps 操作嗰個狀況就係咁樣嘅。咁最底呢度仲有得 set 你將會去邊度嘅。咁 set 完之後咧，發佈行程啦，應該就係俾啲街外人咧見順路咧點入嚟嘅。首單最高享有65蚊接單價補貼你嘅
咁啊，聽講咧嗰啲來回高速費咧，聽我朋友講咧就另外收嘅，但我唔知係另外同佢收啊，定係個平台呢個價已經包埋嘅。做落去問下啲乘客先知嘅，到時。咁啊，其實都幾可觀嘅，就咁睇落去都嚇。咁係咪真係誒？譬如呢個去茂名市啦，300幾蚊原來都有，好過癮喎真係。我記得我今年咧都揸過一次去茂名嘅，咁個路費好似來回都成300蚊嘅，但係如果順路嘅話，梗係可以賺埋佢啦。如果唔順路，好似冇乜錢賺。城際呢啲線好似真係冇乜錢賺嚇，會唔會市內或者唔行高速會唔會有錢賺呢？湛江又係200幾蚊啊，定係市內嘅線咧先有錢賺呢？嚇？因為市內嘅線都唔平㗎嗱，你64蚊扣除埋首單30幾蚊嘅話都 OK 嘅，我覺得都呢個價錢嚟講都點入去就揾到嗰個車出嚟啦。咁係咪預約嘅咧？係咪唔可以即時點嘅咧？我諗緊有出發時間嘅喎，今日10:55去到11點，有出發時間嘅，就唔係話派單嗰隻，即係簡單嚟講預約單啦。呢啲全部都係咁啊。大致上了解咗 Apps 點用咧，就差唔多要出發㗎啦。咁我哋睇下到時運作情況係點啦，睇下好唔好玩啦，亦都睇下難唔難做嘅。嗰套模式同香港咧對比一下個分別係點㗎啦。睇下咩要執尿袋啦、包啦，都冇咩要帶㗎啦。倒買垃圾先。好啦，順風車我嚟啦。掉垃圾。而家時間係11:20啊，開車先。咁啲順風車咧，其實係完全合法嘅，就唔需要雙證嘅嚇。因為佢模式咧就係純粹攤分路費嚇。咁因為我部車係用電嘅，所以咧我間接係叫做賺咗啲有錢咁咯嚇。哇，好緊張！究竟做順風車係點嘅咧？開車先。嗱，我而家要滿電嘅100% 嘅。而家先揸出邊先，研究下 Apps 點用先。出發上斜坡先。哇！難得今日真係超好天，但係咧太好天咧又熱得滯嘅，落雨咧又濕立立，做人真係難嘅。停架車先，開始接單啦，好緊張啊！不如第一次就玩呢個城際先啦，因為佢有獎金，唔好去咁遠啊！廣西呢啲太誇張。有冇啲廣州嗰啲啊？深圳市呢個OK 喎，呢個100蚊嘅，100蚊咧來回路費大概66蚊左右啦。咁但係佢今次去大梅沙嘅，所以66蚊咧，其實都係冇乜錢賺嘅。佢咁鬼遠喎，我諗耗時應該要成2個鐘嘅，感覺上好似冇乜錢賺，真係好似純路費啫喎。唔得，城際線唔好玩。城際線佢真係純路費咁玩咧，又冇乜潮州喎，鄉下喎，呢個係汕尾市。不如玩市內算啦，市內冇高速費，簡單啲。佢有預約時間嘅，啲預約單咧，譬如呢單咧就11:25至35分上車嘅，6.2距離唔好接。有啲近啲啊，譬如呢個2點距離，哇咁近12蚊咗得，大單啲嘅有冇啊？呢個 OK 喎，呢個1公里去沙田嘅，好近啫，45蚊。但係唔得喎，佢要3點鐘先開波喎，呢個佢好多要求喎，真係佢都好多限制喎，都好難玩嘅原來。唔係咁易嘅，有冇得 renew 啊？咁樣一係就時間最早分類呢度，咁樣一係就試一單，呢單已經最筍嘅喎，呢單上面車佢車落下低50咁，不過好鬼遠喎，但係呢單，呢單 OK，呢單 OK，呢單，俾人搶咗喎，咁快嘅，呢單都 OK，就接呢單啦，立即搶單，咩意思啊？請確認接單類型咩意思啊？舒適拼同埋特惠獨享，唔知咩意思喎？試下先。到達時間啊，好，接價預計18分鐘，存在延遲風險喎。咁複雜嘅咩呢啲？好似好難玩喎，真係。我都咁接唔接？遲到會點嘅咧？我都唔知遲到會點。最慘佢嘅時間咧得35分鐘，而家都27分，你邊有可能7分鐘去到啊？算啦，唔玩呢單。呢單咧大嶺山40分鐘，呢個就 OK，呢個好似接呢單嚟玩下先。要認證，眨眼，等待 PK 結果仲要取錄嘅咩？搶單成功喎，得喎。入到呢個界面之後咧，就揾個乘客嘅起點呢度，
啊，路線接客路線，百度地圖開啟，開始出發，而家準備出發。出發人生第一單嘅順風車啊！呢單做完有40幾蚊㗎。不過我見咧佢啲單咧，即係唔係話咁容易接嘅，好多限制，譬如距離遠啦嚇，成10幾公里嗰啲，跟住得5分鐘俾你揸過去，好難嘅。有啲又跨城際嗰啲啦，除非你真係咁啱去深圳啦，就可以接嗰單咧，有來回路費攞翻嘅。而且你去深圳仲要唔趕時間，要車佢去大梅沙咁樣，扣埋獎金咧，賺嘅都係大概60零蚊啊，都係一個來回高速費咁上下嘅，就冇乜錢賺原來啊。但係城內嗰啲咧，反而有錢賺嘅嚇。城內就亦都有好多限制啦，就出發先而家。即係佢有時限咯，我唔知超時會唔會罰錢嗰啲啦。我就接啲近啲嘅單嘅，跟住仲有咧，佢有一啲預約嘅時間啦。譬如你有啲成3點鐘先開波嘅，咁嗰啲我又好難做到嘅。3點鐘先開波嗰啲咧，我就接嚟都冇用嘅。你只要接啲近嘅單啊，近嘅單又唔多嘅，所以都難做嘅，我覺得。不過睇下做第一單，睇下情況點先啦。而家出發啦，不過呢單都唔易做嘅，都要揸成20分鐘去揾個客，10公里嘅。超遠，應該遲到嘅呢單，因為佢得10分鐘俾你行過嘅，你唔緊要，試一試先第一單啊！即係表面睇咧，你話揾到錢咧，感覺上好似揾唔到嘅，除非你咁啱要去一個地方啊，嗰個路費就會慳翻嚟嘅。譬如你咁啱想去大梅沙，咁你接個單就咁就60蚊就袋平安嘅係嘛，點都順路。咁最正呢部車有自駕啦，又唔使自己喐嘅，輕鬆嘅去。請控制方向盤。哇！你馬路邊有個電動車喺度。咁但係如果呢架車咧，你真係去鄉下嘅地方咧，譬如去茂名啊、潮州嗰啲咧，3嚿水咧，又真係好抵俾嘅喎又。但係你未必會遇到呢啲單咯，除非你即係咁啱今日遇到呢張單咧，哇！你直接賺3嚿水，佢真係純粹係順風車咁樣賺佢來回路費，比如免費車佢來回路費唔使自己揞咯，佢橫掂佢都要俾啊，你又要俾，是但呢個人俾㗎啦，揾佢俾咧，你免費車佢咧。咁佢又唔使俾嚇，咁你又可以慳翻路費咁咯。仲有9分鐘就到㗎啦，都有啲遠。去呢條副路，300米後掉頭，左轉，隨後90米右轉。機會嚟啦！右轉。好緊張，好緊張，真係到啊！第一次接順風車啲單啊，第一個乘客唔知男定女㗎。一條直線2分鐘就到啦，啊嚟到成50分㗎啦！哇，佢呢個 Hello 地圖真係好鬼流啊！我一要放大咧睇佢 exactly 嘅位置喺邊嘅，呢度位嘅嚇。啊呢個位啱啊，呢個位好鬼麻煩。佢跟住咧佢分享路線咧會輕機㗎，但係撳唔到喎。佢 Hello 地圖真係好鬼流，唔知點。跟住你要將佢咧換導航啦，換高德咧啊，先至搞得掂。跟住，但係你 Excel 個地圖咧，唉，我都唔知點。總之順風車好鬼流啦呢個嘢，啊啲地圖又唔啱嘅，叫你兜一大個圈，佢呢度叫你直行嘅，好鬼麻煩。嗱呢單做完之後有49蚊嘅嚇。誒到啦！啊第一次做司機啊，應該就係呢個入口嘅。後到達目的地。應該就係呢個嘅，應該係嘛？定邊度咧？但係個定位就嚟呢度冇錯噶啦。見到有個人。你好，尾號是6360。60好。2360好。出發。等一下我這個壞了，點一下。終點信息來自其他軟件，請重新搜索。等一下。Hello，我是黃渤。順風車，繫好安全帶，咱們準備出發了。哈羅順風車，花得少，做得好，祝您一路順風。等一下，壞壞地喎。注地
准备出发。这条路挺好的，全程22.3公里，预计需要35分钟，大约中午12点29分到达。转。去爬山嘛？对。我这么热，爬山嘛。这么热也去爬山，不晒吗？注意要在道路尽头右转。去那边干嘛呢？在道路尽头右转。没去过观音寺是不是？啊？没去过观音寺是不是？哦，观音啊。200米处有压线拍子前面当前道路继续行驶12。已退出至手动驾驶。是这里吧？下面啊？下去一点。啊，这个门口嘛。对。好。我这里给你下。可以。哎，好。是可以的。好。慢走。开门請注意。好，謝謝你。唉，做完一單，12點半。12點半，啱好。啱好係做咗成個鐘，我頭先係11點半出發，揸到過嚟，我仲未確認訂單，揾個位停一停車先。呢度單程咧就唔停得車，揾個位呢度停一停車先，比較濕滯啲呢度。嚟到呢度啦，12點半嘅，為咗要確認張訂單先嘅，已送達目的地咁樣，咁啊賺咗50蚊㗎啦，50蚊。順利完成。咁呢單呢，佢係有好急尿，我都想去個廁所先。我見到佢有廁所，但係唔知邊度停車，呢度好似唔係好停得車。車場喺呢度嘅停車場，呢度就有得停車。我揾個位泊車先，懟入去先。哇！勁多顛簸路咯呢度，黐線。唉，停一停先。呢一單呢就第一次做啦，都叫順利嘅。不過佢個 Apps 真係虧虧地嘅，即係撳極都冇反應嘅。佢即係唔係好完善啦。呢個 Hello 順風車就虧虧地嘅，撳極都冇反應。跟住咧最慘咧就係你一確認咗乘客上車之後咧，佢會自動切換一個錄音功能。我頭先有啲咩事啊？部機好似壞壞地咁咧，撳極都冇反應。跟住車間啲全部都係錄音，手機係錄音，連我副眼鏡又係錄音。咁撳極閂都撳唔到嘅，係強制錄音㗎。跟住諗住播下啲歌啦，唔好意思係播唔到歌，除非你有第二部電話連到部車度咧先有得播歌嘅。如果呢一部電話就做唔到嘅。開頭都理咁氣，點撳個地圖咧，撳嘅都撳唔到咁樣，跟住撳下終於撳唔到啦。咁後邊啲車有得撥啦，咁啊順利接咗佢啦。11點半揸10公里過去車佢過嚟，再車佢去大嶺山啊，上落，上山上咗勁耐，黐線。跟住咧就啱啱好用咗1個鐘時間就賺咗50蚊嘅。不過呢50蚊咧就你可以話係淨賺嘅，因為如果你揸電車嘅話咧，基本上冇乜成本，因為唔使雙證，唔使買車，唔使買車險嗰啲嘅嚇。50蚊佢有幾廿蚊咧，唔知係嗰啲新人獎嚟嘅，所以實際又冇咁高嘅，可能30-40蚊啦。1個鐘咧大概賺30-40蚊左右啦。咁你話爽唔爽咧？其實都爽嘅。而家電量啊86%嚇，咁大概用咗15% 電啦，就做咗一單。15% 電用咗1個鐘做咗一單，賺咗50蚊啊，扣埋獎金30-40蚊左右啦。即係你如果你話真係冇嘢做嘅話咧，好得閒好清閒嘅話咧，做係冇乜所謂嘅，因為橫掂都係開自駕，見到大部分路段都係開自駕。一上高速一定開自駕㗎啦，除咗上山嗰段路啊或者城市嗰段路咧要自己揸之外咧，
基本上都 OK 嘅即係但係就真係有啲少，30幾蚊但係如果你做10個鐘，你當1個鐘接一單啦30蚊嘅話咧，做一日嘅話咧10個鐘起碼都300蚊㗎啦，係真係好似好過做滴滴㗎，因為你係純利淨賺嘅。如果你租滴滴嘅話咧，你要交車租啦，交完車租之後咧，你嘅車又要保險啦，跟住又要中途充電啦，即係好多 K 卡嗰啲成本喺度嘅。實際計落咧，好似真係順風車抵啲喎，咁就找50蚊㗎啦。即係頭先同大家玩咗一次之後咧，其實都有啲混亂我都。最主要就係呢個 Apps 咧，佢彈唔到嗰個地圖出嚟，好鬼煩。佢原生嗰個地圖又虧虧地嘅。跟住全程錄音咧，你冇得刪嘅，你會俾人監聽到你做緊乜嘢咯。最好唔好同客戶傾偈咯，因為佢要留低證據嘅，亦都唔可以問佢電話啦，唔可以性騷擾啦，唔可以乜都唔俾嘅。平時打招呼可以嘅，就唔可以亂咁講嘢嘅。你唔係喎，睇錯咗喎，原來呢單係首單獎勵有成30蚊嘅喎，經紀獎勵1蚊雞，實際行程費得19蚊啫，20蚊都冇，咁少啫喎，成個鐘先得個20蚊雞，唔係話。不過20蚊雞都好過做美團，美團都1個鐘大概都係做2-3單咁樣，都係10零蚊咁但係你呢度車佢一單咧就會有成20蚊賺，都算係咁啦。真係哇！我發覺大陸啲車載接送嘅服務咧，哇！真係捲到好誇張，勁鹹咯！揾翻個價錢先知，原來20蚊雞一單，黐線點做啊！我做完一單之後咧，我結論就係咧，順風車係揾得多過滴滴嘅應該唔係話揾得多，應該話差唔多。啱啱好打平嘅，但係你話合唔合規咧，我又有啲疑問嘅雖然佢走灰色地帶，可能係合規嘅，但係又有咩事上嚟就比較麻煩啲，因為冇得 claim 保險嘅，可能乘客都知道呢個責任嘅，所以佢都問題不大。總結就覺得哇，揾食艱難真係揾得個20蚊雞。咁但係如果你呢個順風車咧，假設你真係去一個地方啦，譬如你去深圳啦，或者翻鄉下啦、潮州啦如果咁啱你遇到一條路線係咁啱都係去潮州嘅話咁你呢個 Apps 就好有用啊，可以慳翻啲錢咯，可以叫佢俾路費慳翻啲錢咯，可以大家順路嘅話，即係你話賺唔賺到錢嘅，賺到嘅，不過即係如果你俾我揸，我中意送外賣多啲咯，可以活動下又唔使話咁即係要拎部車出去咁麻煩咁隨時隨地就可以接單跟住啲單又密啲嘅呢啲單咧就好鬼疏，你好難揾到一張單係好啱做嘅，譬如你啱呢段時間又要啱距離近嘅跟住就要送嘅距離又遠嘅，即係好複雜。我都覺得做完之後都係唔啱我做，算啦，即係叫做體驗日啦，體驗咗呢個順風車嗰個接載嘅過程啦。大概做過一次之後，大概知道模式係點玩啦。而家就翻去啦，返屋企啫。搞咁耐，搞咗成個鐘揾得個20蚊雞。為您重新規劃路線，仲要揸半個鐘翻屋企。咁都大概俾大家了解咗，即係大陸做司機嗰個狀況係點啦，亦都知道即係大概揾咩價錢嘅。你話無聊係可以揸下嘅，但係你話揾錢就唔得㗎啦，應該即係過下日神係 OK 嘅。你買部勁啲嘅車咧，即係智能駕駛咧，過下日神係 OK 嘅。但係你話賺錢又唔得㗎啦，應該。咁而家翻屋企先啦，今集分享嘅順風車司機職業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哇！呢個廟我都第一次嚟，咁壯觀喎，原來大嶺山觀音寺。我諗到咧，如果你即係好似我咁得閒咧，咪冇乜嘢做嘅。即係我又想去一個地方咧，咁我又係即興隨機出發嘅。我又唔知去邊好，咁我哋可以接啲超遠嘅單咧，就可以去自駕遊旅行咯。因為我啲時間比較自由彈性咧，比較即興咧，所以就算佢嗰個地方或者佢嘅時間日子唔啱都好咧。我可以就佢啊嘛，咁啊可以免費自駕遊去旅行咯。但係翻嚟嗰程就冇計啦，因為翻嚟嗰程好難會撞到啲時間又啱啦，地方啱，你都要時間就得啱嘅。咁係難啲嘅。如果你時間充裕嘅話，都可以等下嘅，等到有人去同一個地方，咁咪就翻去時間咯，咁可以免費去玩咯。今日呢個體驗都有用嘅，我覺得。萬一第時有機會去自駕遊或者就慳翻啲錢去某一個地方。可以試下無聊打開呢個 Apps 睇下有冇啲共同方向嘅同路人咁樣咯，其實都幾好玩嘅我覺得。但係你話揾錢就唔好啦，你過一層可以，揾錢就唔好啦。總之就揾食艱難啦。順風車好啱一種聽天由命式嘅灣區自駕遊，大陸國內自駕遊旅行
個人用嘅，向右前方行駛。就免費啦。不過你就冇得自己自主選擇時間、沿地點當前。道路繼可以續行駛去玩嘅2.9公里。就係咁咯，你亦都可以砌條路線出嚟嘅。譬如你終極目標係去新疆嘅，你淨係接啲一路向西北嘅路線咧，一路揈上去，跟住都得嘅。其實都幾好玩嘅。不過我覺得應該接啲跨城市遠行嘅會實用啲咯。你話接城市入邊嗰啲路線咧，就哇成個鐘先得20蚊雞算啦。唔覺得佢呢啲單冇人接啦。去到荒山野嶺咧，你仲要上山20分鐘，你仲要踩翻20分鐘先落到山，黐線勁遠咯真係。唉，出翻嚟最多好濕滯，上山又難行，落翻嚟又濕滯，都仲有15分鐘先翻到屋企。唉，終於翻返嚟屋企呢度，體驗咗一日嘅順風車司機，4個字，揾食艱難啊！真係嚟啦，充電。